上次買呢個香港版嘅，咁咧呢個佢寫住話係生烏冬啊，我話錄1分鐘就得咯，好鬼重，可以睇下啲。1分鐘，哇！呢個之後先落去吧。有3包嘢，2次注水前，即係要吓？等先，唔係好搞得懂佢點食。好，試下錄第一次先啊！錄完第一次又要話避水嘅，烏冬好重。唔夠熱水嘅 feel。跟住錄到出嚟就係咁，我覺得呢個口好難開。呢個話加第2次水就落去，咁加第2次水使唔使又等嘅咧？我天婦羅係咪都落埋去先㗎？唔係好知喎，係咪得㗎？跟住落埋呢個湯啊！我上次買個細包嗰隻都唔係咁嘅，會感覺上同平時食嗰啲唔同咁嘅。我就諗有乜可能咁大兜啊？但係呢個都成10，落七味粉，哇好黑啊！個 cam 咁黑嘅，咁呢個嘢係咪而家落去嘅？大佬好難開喎，開到啦，攞翻嚟好似細塊啲嘅。使唔使再焗下佢嘅？佢又冇寫喎，係咪食得嘅咧？係咯，其實係咪唔使再等嘅啦？試一啖先。試一啖烏冬先。哇！好熱到個碗，膠嚟嘅啫喎。係喎，啲麵條真係同平時食嗰啲唔同，不過覺得個湯就唔係咁夠味咯。我仲要好大碗添，唔使驚啦，嗱啲昆布，試一啖先。好咯，撈勻啲個仔又好食啲咯。好，慢慢食，拜拜。